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彼得幣家伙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一個救生艇計劃，但我想講嘅咧就唔係咧加拿大啊、英國嗰啲咧施捨俾你咧假仁假義嗰啲所謂嘅救生艇。我想講嘅咧係一個更加重要，而且咧唔需要任何人批准，唔需要人哋去施捨，人人都可以自救嘅救生艇計劃。首先咧，點解我哋需要呢艘救生艇呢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哋而家搭緊嗰架船咧沉緊啊！咁你可能會問沉乜鬼嘢啊？搭乜鬼嘢船啊？咁樣其實講緊嘅咧就係我哋而家嗰個金錢系統啊！咁跟住你可能會話唔係仲運作緊咩？我見銀行仲有開門㗎喎。表面上咧係佢係仲運作緊，但係實際上咧呢架船已經係入緊水㗎啦。其實喺近代嘅歷史入面呢，我哋都不斷重複緊一個相同嘅劇本。一開始呢，嗰種貨幣呢係有約束力嘅，有共識嘅。之後呢，權力集中，嗰個制度呢被濫用、貪污腐敗，加上越嚟越多嘅戰爭、福利或者其他唔同嘅藉口，令到政府不斷財赤，最終呢都係要稀釋呢佢哋嘅貨幣去填氹。最終都係會造成惡性嘅通脹啦，啲人對嗰個貨幣失去信心啦，嗰個制度咧就會崩潰。羅馬帝國係咁樣，無數嘅王朝都係咁。而家我哋今日嘅全球金融體系咧，其實都行緊同一條路嘅啫。個問題咧唔係邊個做總統，邊個政黨，個問題咧係嗰個制度嘅結構咧本身咧就注定失敗。因為如果你嗰個貨幣係無限供應嘅話咧，即係話佢冇一個實體嘅約束力，最終都係會越印越多，每一蚊就會變得越唔值錢。每一個政府都係靠新債去冚舊債嘅時候，債務冇上限，架船係一定會出事嘅。個問題係幾時嘅啫？如果有緣聽到呢度嘅朋友咧，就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 啦，咁就唔會 miss 咗之後嘅片啦。Thank you。咁當呢架船咧越嚟越傾斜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一個咧好吊詭嘅現象，就係咧幾乎所有嘅資產咧個價格咧都係不斷係咁升。好多人嘅第一個反應就係升咪好咯，咁咪即係經濟好咯。但係其實係咪咁簡單呢？個真相咧係唔係嗰個資產咧變貴啊，而係錢咧變平啊。當喺個系統入邊咧新編出嚟嗰啲錢咧，佢揾唔到出口啊，佢自然咧就會流去嗰啲咧可以承載到價值嘅嘢嗰度啊。所以嗰啲嘢咧就會被逼去升值啊。有好多人都話咧買股票咧長遠一定升嘅，尤其是係美股咁樣啦。Let's say 你係睇 S&P 500指數。如果你係用黃金去計價嘅話咧，你就會發現其實呢幾十年嚟咧，其實冇真正升過。呢個唔係一個繁榮嘅表現啊，而係一個通脹製造出嚟嘅集體幻覺啊。跟住咧講翻艘船啦，通常咧一架船入水嘅時候咧，我哋最早會聽到入水聲嘅咧，從來都唔係甲板上嗰班人，而係咧船底嗰班人啊。咁比喻緊嘅咧就係身處喺弱勢貨幣嗰啲國家嘅人，俾通脹壓迫得咧最犀利嗰啲人啊，就好似最近伊朗嗰個貨幣咁樣咧，佢可以一夜之間咧被貶值26倍，所以最近佢哋好多當地人咧都知道啊，與其咧去等人救，不如咧自己咧跳上救生艇。咁講咗咁耐啦，呢艘救生艇究竟係乜嘢咧？大家我諗都估到啦，就係比特幣啦。咁到底佢喺本質上同嗰啲喺歷史上邊消失咗嘅貨幣有咩唔同呢？最大嘅唔同就係佢解決緊一個人類5000年都解決唔到嘅問題，就係權力同信任咧平衡唔到。而比特幣嗰個做法咧其實好簡單，但係咧亦都好徹底，就係咧將信任一小撮人咧變成去信數學、信任真實世界嘅物理限制，同埋咧將嗰個權力去中心化。盡量分散出去。呢架救生艇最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唔需要任何人批准，唔需要登記，冇人可以拒絕你上船，冇人可以凍結你嘅錢，冇人可以話你唔夠資格，唔需要人哋嘅施捨。比特幣係第一個真正唔屬於任何國家，但係屬於所有人嘅金錢制度。今日嘅結論就係咧，而家聽緊嘅你咧，
好可能係喺嗰架大船上邊最頂層，喺甲板上邊覺得一切安好嗰啲人。但係喺未來咧，當呢架大船咧越嚟越傾斜嘅時候咧，架船上面咧就會越嚟越多打住為你好嘅旗幟嘅規矩。呢啲規矩咧唔係真係為咗關心你、保護你，而係因為佢哋嘅既得利益，同埋因為佢哋需要更加多人去留低，去繼續運作呢一架一定會沉嘅船，令到上面嘅人有更加多嘅時間同資源去逃生。所以上面嘅人會試圖極力阻止我哋去跳上呢一架救生艇。如果睇唔到個大 picture 嘅話呢，咁就祝你好運啦。將來跌咗落水之後就唔好問點解，冇人救我㗎咁樣。最後就想多謝喺 Lostar 上邊支持我繼續做呢個 channel 嘅朋友。如果你已經喺 Lostar 上面呢，就記得去 follow 佢哋啦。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，歡迎留言理性討論，下次見，拜拜。